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呢個呢就係響二個怡保萬里望正話重出江湖啊！之前佢有走白沙馬冧嘅，就萬里望啊、第一花園啊、怡保花園啊咁樣就好多人啊！嗰時佢好出名嘅時候都排晒長龍嘅。咁因為佢手痛啊，做得多過頭啊，手痛啊就冇做咗咯，休息咗幾年。咁啊，而家佢又重出江湖喎。咁樣今日我經過睇到，又開啊！咁樣我就落車去買咗兩條，咁樣翻屋企試啊！哇，真係同以前嘅味道啊翻晒嚟喎，而且啊仲好食過以前啊！佢好多嗰啲炸嘅配料啊，唔係淨係得沙葛啊，佢有嗰啲炸蝦餅啊，就炸葱啊，蝦米碎啊，哇，好豐富啊，好大條啊！佢係只係賣3溝7啊，好似都物有所值，好大條，落足料。大家有機會可以試下